祝生意平等，运气将所信的情人和人的愿景交织了如明亮大镜。九龙西七号，黄毓民、马如生，那里有更美风景，人民都可以，人民都可以得胜。 myradio.hk 全力支持公投制宪运动。天可怜见，香港何其不幸，出了一个卖港贼六八九，卖港贼六八九，卖港贼六八九。三年前，管席在这里痛斥六八九冇诚信，喜欢讲大话，是一个人格卑下的人，根本就冇资格维持香港。卖港贼六八九，卖港贼六八九。三年几以来，道行逆施，天怒人怨，神憎鬼厌，但是他不但不知愧耻，仲要挨痴必报以斗争为乐。卖港贼六八九，卖港贼六八九。我的问题就是，为什么他翻亲大陆都要唱衰香港？卖港贼六八九，卖港贼六八九，唱衰香港。他就叫我问他一个问题，就是问他几时死的。卖港贼六八九，卖港贼六八九，唱衰香港六八九，几时死的？六八九先生，你的僭建问题不是单纯的僭建问题，而是公开向市民讲大话。你隐瞒僭建这个事实。卖港贼六八九，卖港贼六八九，唱衰香港六八九。几时死啊？几时死啊？六八九。几时死啊？六八九。你是一个讲大话、冇诚信、品格好卑下的人。卖港贼六八九。几时死啊？六八九。我的问题是，你识正体字的，你不只识残体字的，是不是？个丑字几多画啊？正体，答我。卖港贼六八九，卖港贼六八九，唱衰香港六八九。几时死啊？我而家的问题是，作为一个小圈子产生的所谓行政长官，你控制几万亿的财政储备和外汇基金，统领十几万的公务。请问议员，你的人格咁卑下，你连个丑字眼者你都不知道，你仲唔立即鞠躬下台？卖港贼六八九。几时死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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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的问题是，他做了咁多丑事，人格咁卑下，还有咩颜面去管治香港？是不是应该立即下台？六八九，卖港贼六八九，唱衰香港六八九。几时死啊？拥抱大香港主义，香港地，香港人做主持。大香港早晨，香港早晨，香港早晨。早晨，大香港早晨，去到第三節啦。咁样头先喺度玩电话，因为我哋打去港台睇佢复唔复我哋，咁我哋就去参与咧香港电台嘅选举论坛咁样。主要系做咩？主要就是宣传我哋节目嘅，应该打系啦。我哋系 passiontimes.hk 嘅大香港早晨啊，八至十，你嘅死对头啊，跟住先开始问问题，一定要咁讲我。如果打边个电话翻嚟都好，系啊系系啦，咁样我哋就系、是、我都系留咗双结电话啫，所以都系打翻双结电话。系啦，但系应该唔打你，唔打嘅啦，点啦点啦呢次。但系我留唔同名噶，我系留姓谢噶。我照讲翻我个电话号码，我都系我留姓梁嘅，咁同双杰换个电话系啦系啦系啦，唔系你都系留咗双杰电话咩？系啊系啊，但系你都系姓梁噶嘛？我都姓梁，你冇讲大话，冇讲大话，神一般嘅对手啊！好啦，咁样，周瑜你有冇谂呢次讲咩噶？你有冇安排噶？
我安排，唔係你安排咩？唔係講，唔係我諗住，我諗住港台會打翻翻嚟嘅。好，你哋繼續洗版。讚下我勤力啦，係啦，咁樣唯有係咁樣啦。買我都預咗今日翻嚟，唔係啊！我尋晚咪問你哋咧，使唔使我翻嚟嘅？因為我見尋日好悲涼啊嘛，就係阿湯姆一個，湯姆一個同阿譚仔兩個，因為阿泰突然間要去選個論壇啊嘛，突然間醒起佢選個論壇，醒起係啊！如果醒唔起都好笑，係啊，開天窗咯。開天窗啊！打怪車咩？嚇咁樣咁，我預咗一節啦，咁樣都講。其實都想講咧，因為近無謂端端咧，呢個零兩個禮拜咧，就又討論翻全民退休保障。咁當然啦，有呢個討論咧，其實就係因為小麗老母啦，因為佢好主張呢個全民退休保障啦，咁樣。然後神區追打佢。咁呢一點，我成日追打佢唔係因為全民退休保障嘅，但係呢一點係其中一個，因為樣嘅問題，其中一個可以打擊到話到俾啲左膠知點解唔可以投小麗老母。我覺得呢一節都係可以俾大家參考使用啦，不論係對於往後嘅討論啦，或者話俾人聽點樣可以唔投票俾某啲人啊，或者支持全民退休保障嘅人啦，咁樣咁我可以講下。咁當然啦，首先就係我哋要。其實都要進入一個關於全民退休保障嘅討論，亦都難免咧。其實喺下一屆嘅立法會嘅議程咧，難免都會開展呢一個討論噶啦，即係都會開始呢樣嘢咁樣。咁當然啦，坊間嘅聲音啦，即係如果以我哋見，譬如後生仔啊，或者甚至咧，我喺街市咧都聽到啲偏後生嘅檔主，即係偏後生四十幾歲咧，都好反對所謂嘅全民退休保障。咁嗰個説法都係覺得咧，冇理由要我呢一代人去養上一代人啊，跟住下一代人會好辛苦啊咁樣。但係我想講，咁養老人家就梗係後生嘅養噶啦。係啊，咁唔通叫個老人家不如揾你老豆養你啦？但係睇你養咗養邊個老人家嘅啫。嗱，呢個係值得討，呢個係值得討論。但係嗰個問題係乜嘢咧？其實呢個牽涉就係你要知咧，退休即係老人家啦，即係老人家嘅一個嘅生活保障嘅問題。咁嗱，周怡就提出咗個咧，其實近呢兩年我唔可以 claim 佢做本土派啦，唔係佢哋唔係本土派，即係呢個唔係淨本土派講，而有好多後生仔會提出個討論就點解我要養你個老豆老母啊嘛，即係呢個就係有一個咁樣嘅概念。但係如果我哋撇除咗呢個諗法先，嗱呢個諗法我會講翻嘅，但我哋撇除咗呢個諗法先，就係你從一個社會嚟講，或者你從一個唔好話管治啦，喂，老人家是要照顧的，但是老有所依，老有所養，老有所為，老有所屬，這個是要。你想想，如果我跟你說，喂，養你的老母好不好，你就說不好。但如果告訴你，社會是要養老人家好不好，那你是不會反對的。是啊。好了，接著這個就牽涉一個安老的問題。我不會排除，或者我會直接承認，那個關於全民退休保障呢樣嘢，其實係安老服務嚟嘅，其實係一個安老嘢，但係佢係一個福利定係一個保障，我覺得都仲係可以討論嘅咁樣。都我覺得係一個全民嘅保障啦。好啦，但佢會是否轉成一個福利咧，係可以容後再談嘅。好啦，咁如果佢係一個嘅安老嘅安老的政策，或者安老的福利，或者安老服務都好啦。咁我諗冇人反對係需要安老啦，冇人反對佢哋需要有基本的生活啦，冇人反對佢哋要擺脱一個under 基本生活的一個環境啦，即係話社會或即係社會係包括政府同人民啦，咁或者係政府即係社會或者政府係有責任去照顧在地嘅老人家啦。咁呢個係好基本嘅概念啦 ，OK， 好啦，咁嗰個問題就嗱，在於功能性嚟講，究竟點解一個社會需要養老人家咧？咁樣你可以話因為孝順啦，因為回報佢啊，其實就唔係嘅，即係唔一定係嘅，而係乜嘢咧？而係你一個社會裏面對於一啲已退休嘅人士嘅照顧係安穩嘅，係好嘅，你先至俾到一個願景。而家做緊嘢嗰班奴隸，佢望到將來，起碼到我老咗，我都起碼有呢啲，我先努力工作，或者你有個好嘅安老服務，我先至放心將自己嘅父母交俾可能係社會上面嘅看管。
不一定是老人院或者什麼，包括是一些地區的服務或者公共醫療系統、嗯、如果你做好這些事，我才安樂出去賺錢交稅給你的政府的嘛。是這個是一個對於現有做賺錢的那班人，對於社會有貢獻的人 的一個、安穩的作用來的、嗯、如果你這樣去以一個公利的角度去看，你這樣先引證回呢安老服務的需要是哪，不是只是保住個老人家不死或者是回報他、嗯、其實是對現有 的納稅人是有他的社會功能在這裡的、嗯、如果這樣說就即係一班自私之徒，你就你就明白大致係點啦咁樣。嗯、好啦，咁跟住就去到究竟點樣保障一啲老人家啦，即係佢哋需要啲乜嘢啦？因為如果你去翻一個自私啲嘅諗法，就係話，喂，我冇理由要養埋你父母，佢哋係唔應該要俾我養啊，需要有啲乜嘢啊？咁但係嗰個問題就係、是，喂，喺首先就係現有香港嘅社會系統裏面其實老人家是有保障的嘛、嗯、老人家是有福利保障的嘛、最邊緣最窮困的其實有綜援啦、啊、其實綜援已經三千幾元啦、其實可以不止啦，如果連埋一些補貼啦，或者你公屋免了租啦、嗯那裡是即不是免租，即是幫你加埋租啦，那裡是更多的錢啦，那這個已經是有一定的安老的即老人家有的福利啦。另外其實大家都會知道的就是生果金啦、嗯、那其實近幾年是有埋一個高額的生果金，即高額的高齡津貼，那裡是二千多元，其實二千多元很好使，即如果大家即坊間是討論三千五元是生活、基本生活保障，那如果 他有二千多呢，那是很不錯，還有如果以現有的現實環境來說，可能仔女賺錢不是很多，那你給一兩千元加上那裡呢，那其實生活是咁咪幾 OK 囉，即係唔係好好、嗯、即係起碼基本生活需要係處理到啦咁樣。好啦，咁即係話香港係有一個係全民嘅安老措施喺度嘅，因為生果金係其實分嘅，因為如果你要攞到二千幾蚊嘅高額咧，係要做 mean test 嘅，係、哦、要入息審查嘅。但係如果你唔做或者你唔符合佢嗰個嘅資產限額咧，你點都有千松蚊嘅。嗯，嗱，咁即係有啦。即是有先啦，咁變咗你冇得喺原則上大力咁樣反對，就係話老人家唔應該無條件咁俾錢佢啦，因為香港而家係既有一個咁樣嘅制度啦、嗯，而一路都冇人反對啦，同埋生果金一路都唔係一個福利嚟嘅，係一個回饋老人家喺嘅一個貢獻嘅，之前咁樣。即係個權利可唔可以咁講咧？老人家的權利。是應有的應有的。咁、當然啦，我哋而家面對另一個問題就係一啲新移民嘅問題啦，因為佢有權六十歲先移民嚟㗎嘛。咁只要佢住滿七年，嗱生果金要住滿七年嘅，佢住滿七年就攞都係六十七歲攞，咁你覺得嗰個咪冇回饋功能喺度囉。咁冇辦法嘅，我覺得即係福利嘅嘢就係要包攬同埋要承載一啲可能係唔係你理想裏面應份得到嘅人嘅咁樣，咁成個福利措施都係咁，福利就係承擔不幸嘅一個類似保險咁嘅措施嘅咁樣。好啦，咁係呢樣嘢啦，咁變咗就係、是、首先我唔反對老人家，即、就、係、是、我仍贊成啦，老人家有應有嘅一個嘅福利保障啦，呢個係個點啦咁樣。好啦，咁另一樣嘢就係、是咁、那個保障係去到幾多呢？如何保呢？嗱，咁如果咁樣講就，喂，其實政策上好易搞啫，加生果金咪得咯。加生果金加到四千蚊，咁咪搞掂咯，咁樣。咁、嗯、如果加到四千蚊，咁就已經係等於全民退休保障啦。咁、嗯、如果已經等於全民退休保障嘅，咁唔使討論咯喎。係啊，即係討論完畢噶咯喎，即係。咁點解仲要推一個新嘅全民退休保障出嚟？好啦，咁點解會跌咗落去？大家要討論全民退休保障呢，好簡單，就係話首先回歸嘅問題就係、是，喂，無端端加生果金加到四千蚊，唔好加四千蚊啦，我試下加貿法咁樣講，如果加到萬八蚊，咁第一件事發生嘅問題就係、是。庫房冇錢俾，冇錯啦。咁就算你話加到三千幾四千元，都會面對一個問題就係、是，喂，庫房可能會崩壞，因為老人家越多啊，等。咁樣講嘅話，跟住咧就開始啲人就會討論全民退休保障啦。咁你知道又有民間方案、學者方案啦，詳情你睇尋日深小夫人信箱啦。咁咧就開始會推出一啲嘅方案去講，喂，咁我就開始提出一個疑問啦。究竟呢啲所謂嘅全民退休保障嘅方案係乜嘢呢、嗯、我就會覺得，所以你講咁嗱，你諗下我頭呢十分鐘講嘅嘢，就係、是、究竟反唔反對老人家喺退休之後得到
每一個月得到一個特定的金額去生活。如果你聽了我剛才十分鐘，我想沒什麼辦法反對老人家應該得到基本一定的金額啦。嗱，分不分貧富是 下一件事，即是說起碼對於一些生活不是太好的人，你不反對香港政府發放一筆的金額俾佢啦。咁全民退休保障討論或者贊唔贊成係咩？喂，首先我覺得全民退休保障嗰個嘅討論其實就跌咗落去幫政府諗點樣賺錢啫嘛。嗯，其實係幫佢諗點樣維持去持續可以繼續有錢俾啫嘛。點樣揾咗嚿錢咧？或者係點樣係即係將嗰一嚿可能係養老嘅基金將變大佢，令到嗰一嚿錢可以永續落去嘅？係啦，咁我就諗政府揾錢關我鬼事啊！即係你。你如何度得掂你的錢是不關我事的。哇，咁嗰樣嘢當然啦，你話咁你就咁你幫手諗下都得啩，咁樣咁諗唔係問題。喂，但係如果諗到個咁大規模，大家又度有呢個方案嗰個方案，有幾多封公款，又話有利息，嗰利息咧砌幾多 project， 幾多年之後香港有幾多人？喂，我哋冇辦法計，即我冇咁嘅資源去處理嘅。就算點解冇咁嘅資源？第一嗱，大前提嗰個綱領係咩咧？就係冇人口政策咧。你同我講全民退休保障係鳩噏嘅。嗰個唔係話究竟我養緊嘅係邊啲老人家咯？嗰個甚至唔係夠唔夠錢養，或者我知唔知有幾多老人家嚟嘅問題，而係冇得討論嘅，因為冇數字可以討論落去，究竟點樣為之持續到？而我會更加離譜嘅説法就係，我邊有責任幫政府諗啲錢從何來啫？我唔係何志邦，我冇責，即系嗱，全民退休保障嘅討論，只不過係討論政府啲錢點樣維持落去啫。嗱，完全唔係討論老人家應唔應該攞錢同攞幾多錢，因為講嗰啲咧，我頭十分鐘已經講咗啦，係其實我就覺得無可推翻嘅，即係除非你一刀切就，老人家應該政府唔俾錢嘅，或者只有一啲個別需要福利嘅人先要嘅咁樣，咁但係如果個別窮嘅人先，咁已經有啦嘛。好啦，咁呢個係嗰個嘅，所以我係覺得全民退休保障咧冇乜，即係你唔由政府主動提出嚟，唔由佢去策劃咗一個計劃去擺落民間討論咧，由民間由下而上咧，我覺得有啲嘥氣。當然啦，左膠唔會咁睇啦，佢覺得喂，咁你有責任幫政府或者去獻計啊，去剩啊，我都冇資料，我只係需要話俾你。我哋有交税噶嘛？係啊，我請你噶嘛？你老尾你十幾廿萬，幾廿萬一個，要我諗？我哋放工冇？我哋俾錢佢請佢，跟住政府咧再請。佢問你有冇橋？唔係佢請翻人，佢再請翻人。咁你係咪俾翻錢？跟問完之後咧，仲要問你攞橋開諮詢會喎？屌你啊！咁然之后佢同你讲就话研究完一轮之后，你同我喺荷包抢我钱有咩分别？我条桥唔值钱啊！我条桥唔系钱啊！而家啊，你真系啊！即系嗱，咁样嘅讨论就理想啦。即系话喂，就算我有都，其实我有一啲谂法啦，但系嗰个谂法唔会系准啦。即系因为有啲要真系要计嘅嘢，你唔知啦，或者所以我系讲啲好概念性嘅嘢。嗰個概念就係，我起碼要話俾大家聽，喂，養老係冇問題嘅，即係唔係個老人家養老啊，我哋養老人家喺個概念上冇錯嘅，我覺得個出發點冇錯嘅。錢銀，喂，而家都做緊，只係多少嘅問題。咁如果多唔夠錢，嗰樣嘢唔係我諗啦，真係抱歉啦，嗰樣嘢唔係我諗啦。咁你話喂，咁唔係喎？如果最終庫房都係爆，因為國際上面有好多咁嘅例子，如果最終係爆咁點？嗱，如果我賤格啲諗，如果去到一個養即安老嘅層面，如果真係窮啊，嗰個政府真係冇錢或者持續唔到，當然嗰個持續唔到係好講緊你個政府係咪堅冇錢或者需要舉債去處理呢樣嘢啦。如果你仲同我講你仲有幾多錢起緊高鐵啊、第三跑啊，同埋起緊西九嘅時候，跟住你話我哋冇錢要 cut 老人服務，就屌你老母啦。咁但係，你難免香港會走向一個貧窮的狀態，去到那時候我覺得如果那個老人福利只不過可以提供到一個很基本很基本的生活，只不過是溫飽的，我在道德上我都覺得可以接受的，我都無奈要接受的，我覺得可以是這樣的。即是金額的問題，可以 cut 個金額，是的，唯有是，當然這個一定起碼都是三四十年後的事啦。咦，咪即係我老嗰陣，係啊，就啱啱嚟退休嘅時候啊，食屎啊，今次跳樓都唔掂啦咁樣，不過跳唔到樓啊，個天台都冧咗啦咁，跌落去咧。
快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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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啦，咁我覺得嗰個討論好啦，咁跟住就啲人就會話，咁好似政府嗰個方案咁樣講，如果係有入息審查嘅，咁係點咧？嗱，我會覺得一有入息審查，嗰、那個唔係全民退休保障，嗰、那個亦都唔係一個安老嘅政策嘅一樣嘢，嗰、那個即刻變咗扶貧啦。咁係咪又變翻綜援咁樣咧？其實概念係有問題嘅，但係而家就好興搞呢啲嘢，就係好興喺幫基層之餘，幫一啲其實係非基層，但係又唔係好有錢嘅人，譬如居屋就類似咁嘅情況。即係純粹係將嗰個嘅入息門檻提高咗去，咁然之後就令到每一個階層嘅人都可以，即係多一啲階層嘅人可以得到嗰一個嘅。因為啲人最興咧，最興講嗰樣嘢就係、是，咁樣咪李嘉誠都有得攞，咁佢係可以攞噶嘛，大佬。即係九年免費教育，佢都可以，佢仔都可以享受㗎。唔係，逼佢俾錢。係，呢個世界都係社會設施嚟㗎嘛。啊、即係你話，你係大陸人。你又唔應該享有社會設施啊？咁我可以闖紅燈啦，因為紅綠燈係社會設施嚟噶嘛。咁你唔拉咧，佢我唔享用噶嘛。咁樣即係咪？當然呢個係荒謬啦。所以我覺得嗰個討論係唔使討論嘅，係啊。咁而咁你從咗落去嗰、那個老人嘅安老政策嗰度去出發，咁我覺得已經有既有嘅福利啦。咁係講緊係咪要加啦？咁加嗰個錢嘅問題，梗係你諗唔明我諗啦。咁樣我覺得會清晰啲嘅。而如果去到一個係咪太有錢嘅人就唔好有呢個福利嘅？嗱，喺哲學政策嗰個嘅概念上面咧，係唔應該嘅，因為嗰個你一有審查就變咗係講緊係要分貧富啦，嗰、那個退休保障就唔係話喂咁你會令到我後生嗰時唔揾咁多錢噶嘛？係啊，係咯，我做乜要？我做乜儲錢？我做乜儲錢、啊、或者我啲錢係啊，我啲錢俾我仔女噶嘛？或者呢個唔係一個全民退休保障應有嘅概念，所以我覺得應該係唔應該要分貧富有入息審查嘅嗱、但係咩咧？就係、是、如果真係要討論嘅話。如果真的要有入息審查，那是不是容讓那件事通過，或者就假設真的只是加生果金，但是那個生果金是有現在是有入息審查的、那個、高額津貼，那是不是就基於沒人口那個移民審批權我就一定不通過的，我覺得政治上又不是這樣的，好像我現在幫定了五位候選人他朝入到議會戴頭盔這樣、我覺得不是這樣，為什麼？當然啦、政治就是政治啦，第一件事，還有錢就是錢啦，那有一個假設啦，我現在假設一個想法就是那個入息審查那個的資產限額，因為假設退休是沒有入息啦，資產限額是一億，只要你不超過一億，你就可以申請。那我覺得政治上又可以過喎、啊。嗱，呢個好，呢、這個真係李嘉誠又攞唔到啦。係啦，唔好話，只係排除李嘉誠啫。你哋梗係笑啦，覺得邊有咁多人有一億身家？唔係少嘅喎，我覺得。即係如果你堅同佢計，你同佢計，當然啦，李嘉誠話佢冇啦，因為佢俾曬佢仔，你都可以咁樣講啦。但係唔係啊？到時候如果真係咁嘅話，咪等於啲人好似搞破產要將啲錢轉曬俾啲仔仔女女啊，剩啊。咁你有一億都無謂同我三千四蚊拗啦，你要拗我俾啦，你搞我啲手續都幾皮啦，律師費都十幾粒啦，咁我俾你啦。唔係，但係呢個世界咁嘅人喎，我係覺得，即係咧，喂，講個選舉論壇，黃嗰次唔知邊個質啊黃國健啊？等我諗下先。唔係就質唔到佢咧，又話咩金地係你邊個？佢係邊個啊？金地你邊個啊？跟住俾佢反質，陳澤濤，陳澤濤係啦，唔係講陳澤濤嘅。跟住就問黃國健就話：，究竟你嘅政治概念，即係你嘅政綱最重要咩？我最重要就係照顧老人家，黃國健講嘅，最重要就係照顧老人家，令到佢哋唔使周街執紙皮同埋執汽水罐，咁呢個就係我最大嘅對於老人政策最大嘅願望。我希望照顧人先，唔係照顧動物咁樣講。啊，我心諗你真係完全唔識社區發生緊咩事。其實咧，一個老人家咧執唔執紙皮、執唔執汽水罐咧，同佢有冇錢係冇關係，係同一個人孤唔孤寒嘅啦。係啊係啊，接唔接鏡，即係咁樣講。喂，真係同埋。佢都三千蚊，佢都係攞咗上攞多五百蚊嘅，佢想攞多五百蚊嘅。幾多人喺街等頭條入波啊？係啊，喺西鐵站咧一字排開咁樣。係啊，咪如果唔係點解佢哋一日可以派廿？唔係乘機公司黃店唔識嘢啫，我哋想講
那個變咗一個政治討論啦，即係如果嗰個入息審查係一億嘅話，嚇、啊，即係咁變咗可能要因為無奈接受啊，因為真係幫到老人家啦。呢個係我對於全民退休保障嗰個諗法啦。好啦，下一樣嘢啦，就去翻周瑜開始講，喂，我要供埋你老母啊，你老母咁樣。唔係睇下係邊個老母咯。咁你冇得揀噶嘛，大佬。係啊，咪、就是那個、就係、是、呢個。點解係冇得揀？呢個就係。如果你有得揀，這個世界不用政府啦，這個政府就是管治的社會，還有這個是命運共同體的管治，這個是承擔不幸的一個系統，即福利系統就是承擔不幸的嘛，即我們有行有手有腳而已，所以我們要付錢去承擔一些沒手沒腳的人不幸，因為他朝可能我的下一代沒手沒腳，他又要承擔，這個互相承擔的保險制度。那個概念是這樣，跟住就是講的，喂，你供埋老母，供埋我老母那樣嘢，如果這樣講的話，如果你去這一個層面講，就會發生了一個問題，不是發生了一個現象，就是不生仔著數一點，因為我沒有仔女去承擔別人的老爸老母，但是就是別人的仔女養我，那即是生得越多仔女越不著數。喂，以前生得仔女多是著數的嘛，養兒防老嘛，可以。喂，我生七個，一個預吸毒，一個預欠債，一個預不認你，我還有四個，一人給兩千元我嘛，是不是？還有八千元，是一個預夭折的，一個預傻走了去追，以前家園那些走本土力量的，你要勞動力是啦，同埋要勞動力。喂，但係如果去咗個咁樣嘅制度嘅話，就係、是、生得越多越唔著數，唔生仔著數，因為我有人養咁樣。咁但係係咪因為呢個説法，我就去推翻成個安老政策呢？我又覺得唔可能嘅。咁但係點樣 compensate 呢件事呢？我係覺得去翻上個禮拜講嘅，咁你要搞生仔友善政策啦，即係譬如我覺得應該要㗎，豁免中出税，即係乜嘢冇呢樣嘢。中出要俾税咩？唔係啊，唔知加避孕套税。哦，係，好討厭啊！呢個北歐係有嗰啲政策係你生個仔出嚟，佢係送成個禮品。首先你生仔，首先你要面對就係而家出生率好低，呢個全球都面對呢個問題，尤其是啲發達嘅城市、發達國家、發達地區咁樣，咁所以應該鼓勵生育。而鼓勵生育呢個係呢、這個其實最好就係令全民退休保障可以sustain落去嘅，因為呢班新生又要揾錢啊嘛，其實係互相承擔咗。咁如果你褪翻落去，喂，我唔可以跌落一個陷阱，就係話生得越多仔，其實越唔著數，因為你會供咗人哋老豆老母，唔生仔著數，跟住你會拖垮成個社會噶嘛。你咁，但係你唔可以因為咁樣就唔搞全民退休或者唔搞安老噶嘛，咁會死人。你點都有老人家，你點咁你只可以翻轉頭就係、是、你要鼓勵人多啲生後生仔出嚟，咁你十年八年後嗰班友就出嚟做奴隸噶啦嘛，出嚟揾食噶啦嘛，生多啲奴隸出嚟。係啦，當然你又要不至於人口爆棚啦，因為而家人口太多啦咁樣，但係你起碼都維持咗基本嘅數。如果而家得翻一點一嘅出生率，咁就供死啦咁樣。咁呢個要有個平衡去考慮啦。平衡呢個字好難聽，我想講。好啦，咁喂，咁你要搞多啲呢啲。喂，而家太多嘢令你唔想生啦。地方錢責啊，教育，喂，教育點樣可以令到唔好有錢人，即係唔好俾人贏在起跑線係緊要啊。阻住其實好容易搞嘅呢啲嘢。教育制度有恐怖啦。教育啊。產房啊、生仔啊、侍產假、生咗之後有可能係免税啊，或者有冇多啲嘅地區嘅產後嘅照顧啊，嗰啲嘢咪可以幫？其實呢個反而幫到我。生完出嚟邊個湊啊？即係對於胡穗山啲人就唔識㗎啦。即係話，如果我處理一個生育嘅問題，可以令到安老服務個退休保障係更加好嘅。對於佢嚟講，佢即係。佢依家唔知咩秒嘴，佢就知托兒所啫。佢就係啦，佢就識托兒所同埋秒嘴，同埋對佢好粗。我哋主要係評價女人嘅，主要係係咯，即係呢個係我成套嗰個對於安老嗰個概念係咁樣咯，咁樣。但係呢個係一個再大啲 scale 嘅嘢嚟㗎。啲人因為而家其實基本上佢哋都係頭痛醫頭，腳痛醫腳咁樣啫嘛。即係佢冇 extend 到呢個安老呢個問題，佢哋唔會諗到 extend 到去關生小朋友事，唔會諗到去關我哋有冇年輕人，有冇年輕嘅勞動力事噶嘛。嗯。咁如果係咁嘅話，其實佢 fulfill 呢個人口老化嘅問題，佢就係話用呢、這個合理化輸入
新移民咁樣。唔係，而家政府嘅講法都係咁樣㗎，即係譬如林鄭月娥佢都話，哦，雖然而家咧新移民係可能會即係會拎綜援咁樣，咁但係佢話，哦，但係而家個新移民嘅平均數都係跌到37歲啦咁樣，咁所以其實都係頂啊，平均37歲，我唔知37定34咁樣啦。熱土城嗰個平均係37歲啦，參選。仲計埋鬱敏係嘛？計埋啦，但鬱敏計埋陳雲，計埋啦，陳雲後生㗎，係啊。跟住啊，咁然之後，陳雲同羅德華同年嘅。仲唔後生？後生，後生，後生，不老啊嘛！咁然之後佢就即係林鄭，佢個講法就係話，即係見到而家嗰個嘅中位數已經下跌咗啦，30幾歲咁樣，咁所以其實都係會為社會提供勞動力。咪就係合理化咗150個人咯。你宏觀啲咁睇，喂，輸入移民係啱嘅，如果咁樣講，但係其實如果你咁嗱，即係好撲街，我覺得呢件事。一時又話家庭團聚天公地義，一時咧就話輸入移民咧係增加勞動力。喂，你講邊樣先？你為經濟定係為咗一個即係情緒，即係嗰個嘅人道上面嘅問題先？係啦，喂，即係為義定為利先？跟住你話翻嚟就家庭團聚咧，就點點咁，佢唔出嚟做嘢噶咯喎。咁你話唔做，因為家庭團聚大手，咪講清講楚。你如果係搞移民政策係為咗勞動力嘅，咁你堅搞嗰、那個堅係要做體能測試嘅，真係真係喂你係咪做到嘢嘅先？係啦係啦，你係咪唔入個跛入嚟？跟住黃國健嗰啲啊，或者左膠咧就喺度話你淨係揾啲有錢嘅叻嘅嚟咁樣，咁你就唔照顧其他老弱傷殘嘅，唔係唔照顧，我唔知你嚟幾多，你一係成個審批俾我搞，即係亦都好現實咁樣講家庭團聚唔係唔處理，或者有老弱傷殘，喂我啊都要知啊，你嚟嗰150個係咩人啊？你嚟嗰批。即當然啦，唔去到咁瘋狂嘅，150個都係跛嘅咁樣。我150個65歲嘅阿伯，或者150個都係何志剛嘅弱智嘅。喂，嗱都唔緊要喎，我起碼我知道我嗰笪地起咩大樓啊嘛，係起老人服務啊，係起智障服務啊，成班著綠色 polo shirt 咁嗰啲啊，定係起係殘障人士嘅。嘅一啲嘅服務咁樣，或者嚟150個都係精英運動員，咁我起多個體院喎，唔夠廁所用啊！而家唔知喎，喂，最勁係唔知喎，嚟到我都唔知道究竟應該有啲乜嘢需要去配合你嗰150個。我點起得切啊？我點起得切？嚟一紮全部都套純嘅，咁我都煩噶。喂，唔係唔幫啊，即係香港人大愛，唔係唔幫，我起唔切嘢。好啦，到我起好咁多間小學，因為多小朋友嚟起好啦。而家嚟嗰批係老人家，換第啲人嚟啦。我你玩鳩我，一批換第啲。你玩鳩我啊咁樣？喂，有幾佢喂？你諗下一個移民政策掌控喺人哋手上，佢要放咩人放咩人落嚟？佢淨係玩你公共設施，玩到你借啦。啊、究竟我樓下公園咧係嗰啲老人嗰啲舉下嗰啲嘢？定係小朋友上滑梯啊？我都崩潰。而家咪好多見到啲細路仔，而家細路仔多咗嘅，即係可能因為我生細路仔關係，咪所以你見到咪啲細路仔喺度玩咗老人家。拉下嗰啲啊，石残石春老，好讨厌，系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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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石系啊，跟住见到来咗，唔系见啲小朋友一打神啊，我目无表情，我拍手，拗晒六通拳啊咁样，冇晒摇摇板嘅而家喺街度，冇晒摇摇板，冇晒氹氹，氹氹转冇晒。啊、有馬騮架，馬騮架肯定冇，馬騮肯定冇，唔系呢个基于好多人投诉啊危险，但系谂谂系真系几危险。系，我明你意思。其实谂下咧，以前点样咧，爬到最高嘅位咧，跌落去真系会死嘅。我都冇跌死过，我仲喺度。我成日爬到最高嘅。唔系咁，你真系跌过咩？我有跌過。有冇影响智力发展啊？你觉得？应该都冇啩。你觉得可能更加聪明嘅本来。应该系，应该。scale 嘅嘢好难讲啊。除非唔系。scale 嘅嘢好难讲啊，咁样。咁就系我终于觉得将我想谂嘅嘢。講唔係可以同人討論嘅，我覺得呢個就係討論嘅入手點啦咁樣。咁哇，做咗半個鐘啦，但係黃達都唔知佢話翻啱啱完翻緊啦，應該係啊，觀塘過嚟，應該佢有個打怪車佢翻嚟啦。好，我哋拉完布啦，睇下廣告先，翻嚟睇佢想講乜。